to welcome everyone. International 201呢度咧，曾經講緊個經典嘅説話 ，Be water, my friend。咁佢亦都話水佢用一個固定嘅形狀，佢可以柔軟，但係佢好有力量。佢亦都教我哋咧，我哋做人咧要好靈活，非常之要喺唔同環境裏邊去適應。水佢係好堅韌，佢係喺唔同嘅方向裏邊去尋找到自己，呢個係最難嘅。亦都係話，當呢個世界唔係按照我哋自己嘅計劃去走嘅時候，我哋點樣去適應呢個世界？我哋點樣可以正如水一樣，呢個智慧學會變通，變通係關鍵詞，順勢堅持。咁又講到呢度，咁李小龍佢喺影像，即係喺個電影，佢有咩思想咧？個個都知道佢打功夫非常之厲害啦。唔係講到電影㗎喎，佢唔單止係一個武術家，大家都知道啦佢亦都係一個藝術嘅創作者。咁就佢唔單止係講拳腳，而係傳遞嘅一種信念，係一種文化。一種嘅語言，佢把我哋東方嘅哲學同埋精神拍成全世界都能夠理解嘅畫面。佢嘅鏡頭唔單止係傳遞功夫咁有激情嘅鏡頭感，更重要嘅係傳遞乜嘢一種生命同埋一種信念。因為我哋中國人有能夠創造到嘅，能夠有領先嘅，能夠感到呢個世界嘅最關鍵。咁所以呢一啲就係藝術嘅力量，正係影視最珍貴嘅價值所在啦。李小龍講一句好精闢嘅説話，佢話：我唔怕練過10000種拳嘅人，或者係怕係一種拳練成10000次，亦即係講話咧不只係功夫佢係一種人生嘅態度，係專注係堅持，係把一件事做到極致。咁呢個就係藝術創業藝術家同埋創業者應該具備呢種精神。好，多謝David